OK， 咁頭先我就試咗呢個 Natron 嘅一啲 preset 啦，我好中意佢一樣嘢咧，就係呢度啦，係啦 filter， 跟住佢有一個叫做 shader toy 嘅東西。嗱呢度咧一個叫做shader toy 嘅 node 啦，咁其實你所有嘢咧都要等落去個 viewer 呢度。嗱你見到我掹走咗之後咧，冇嘢睇啦，係咪？shader toy 駁落去，咁呢度有嘢睇噶啦。我去咗個 keyframe 先 ，keyframe 我通常都會校30嘅。好啦，譬如你見到一路會變色，係咪？上面呢度 play 嘅時候，譬如我去到50呢個 frame， 咁 L play 啦，你見到呢度變色，係咪？呢個叫 shader toy。咁如果你去呢個 image shader 開咗呢個箭嘴，佢呢度就可以寫 script 嘅。咁佢仲有一樣嘢我好中意咧，就係話 load from preset 呢度。咁你可以咧揀 effect， 我揀一個容易啲睇到嘅 source 啦。咁我就揀頭先呢個 lens flare， 即係啲光啊。咁你見到呢度咧，嗱我喐唔到喎，咁點做咧？我要去 mouse press 呢度 tick 咗佢。嗱呢度係啦 ，mouse position， 你見到呢度啦，咁樣要自己執啦，即係可以自己呢度改咯。嗱你見到呢度啦，有話埋俾你聽個 shader 嘅 code， 可以俾我揾啦。咦，可以校顏色嘅喎，真係。譬如我想出呢嚿嘢啦，咁我就要整一樣嘢叫 keyframe 咯。keyframe 就係呢度咧個 line 呢一度。咁譬如我翻去第一格先啦，嚟呢度啦，撳1 enter。咁你見到呢度橙色啊1字啦，咁即係我第一格嘅位置啦。咁通常我第一格嘅位置就會唔出現啦。咁跟住咧我就嚟呢個 mouse position X 同 Y 呢度 right click 佢，跟住 set key。咁你見到呢度藍色。呢度藍色係咪？咁即係佢第一格就係呢個位置啦。咁當我去到第250格，咁即係最尾呢度啦。去到第220格嘅時候呢，我個波就飛咗嚟呢度。飛一次睇下，咦 ？sorry 啊。咁我撳 Control Left Arrow 翻去最左手面先，跟住撳 L。佢 play， 你見到個 mouse position 係咪喐啊？佢一路係咁 play 嘅，你撳 space bar 就會見到噶啦。OK， 再撳 space bar 出翻嚟啦。咁要停咁點咧？撳 K 啦。你見到呢度喐係咪？撳 K 停咗啦。咁我想變成一條片喎，咁點咧？嚟呢度啦 ，image 啦，要 create 個 node 叫做 right。嗱，因為我擺咗喺個 bin file 入面 D drive 裡面嘅呢個 program 啦，我開俾你睇啦。Natron 呢度啦，我擺咗喺 bin file， 我試下褪佢出嚟先。咁我就擺佢去睇下先 ，program files 啦，撳 Natron， 我試下擺佢出嚟，我叫佢做 myvid.mp4， 咁你見到 file type 就變咗 mp4 噶啦，跟住 save 啦，見到啦 write note， 嗱你就咁 write note 咧係睇唔到任何嘢嘅，因為佢個 shader 咧係冇駁落去，咁我點做咧？我就要將呢條線掹走，跟住 shader toy 呢一嚿嘢就指過嚟 right source， 指咗過嚟之後咧，我就可以開始 render 啦。嗱，譬如你撳一撳 right note 啦，佢最頂呢個咧 right one 呢個 right note 啦，就會有啲 attribute 俾你揀嘅。嗱，你記住呢個 frame 我會校翻30，因為咧我個 project， 譬如我嚟呢度啦，你見到我下面呢度 project 啦，我呢度係變咗24，呢度校翻30。Make sure 你個 project settings 同你個 right node 個 setting 咧都要 align 翻個 frame 數，咁就會比較穩陣。咁我指咗嚟呢度啦，就可以 render 啦。咁你一撳 render 咧，佢應該呢度就開始 run 噶啦。
咁我翻嚟先，因為頭先呢，我諗可能佢都幾食 RAM 噶，所以呢，我一路錄嘢 OBS 嘅時候就會有 delay 咯。咁我就揾翻條片啦，我入翻 Program Files、Natron， 頭先我 save 個地方就係呢度啦 ，MyVid。如果我就咁撳呢，佢應該係睇唔到嘅。咁如果我試下將條片呢擺落去 Olive 嗰度呢，你就會見到噶啦。Olive 揀咗呢個啦 ，Olive Editor，Control I， 咁我就揾翻頭先嗰條片啦 ，Programs Natron 呢度 MyVid Open，drag 落嚟，你見到頭先呢度啦。咁我呢度一 play 呢 play 咗頭先個畫面啊。Natron 好多嘢玩嘅，佢好多 preset， 咁你可以喺嗰度執完之後呢，再攞嚟呢度玩咯，跟住 Control M 喺呢度 render 咁咯。初步玩 Natron 就係咁樣咯。OK， 好，拜拜。